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睇到嘅係惠州十里銀灘碧桂園個沙灘啦，非常大啊呢度。哦，呢個係海邊嘅綠道啦。綠道呢有呢個電動車同埋自行車都可以租嘅。前面就係酒店啦。呢個綠道呢沿住海邊到小徑灣嗰邊呢係2點幾公里㗎，非常之長啊！呢度呢釣魚都得啦，同埋散步晚上出嚟非常多人嘅。旁邊仲有我哋個海鮮街食嘢咩菜式都有非常方便啊！呢個綠道呢到下晝好多人出嚟玩㗎。而家睇到嘅呢係佢個市場啦，呢街市賣生果嘅都有好多水果賣同埋服裝店都有嘅。呢啲係當地阿姨攞呢啲菜攞出嚟賣嘅。到裏面去呢就係賣呢啲蔬菜肉類之類嘅，米芝羊肉東北菜粵菜都有㗎。三文魚啦，同埋呢啲淡水魚啦，同埋海魚都有得賣嘅。呢度賣嘅嘢呢係比較多嘅。過嚟呢度生活呢，最重要係買菜啦。所以到呢度呢有呢個百貨店同埋呢個口腔睇牙嘅。呢百貨店呢生活用品全部都齊全嘅喎，買嘢係非常方便嘅。呢度呢係買佢嘅燒烤之類嘅嘢啦。呢個服裝，樓上係服裝嘅，好多鞋衣服幾千平方整個十里銀灘過嚟買衣服嘅呢，呢個位置非常唔錯噶啦，多嘢買又平喎。上面個款式又多。而家到我哋個小區啦，呢個小區呢都非常大嘅喎，水藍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套碧桂園1期水藍天嘅房。你睇睇，而家就係佢個內園景啦。佢個內園呢非常大，佢個小區裏面呢度呢有好多凳晚上呢冇事做時候下嚟坐下都可以嘅。裏面種咗好多水果都可以免費採摘嘅。呢個係楊梅樹、龍眼樹、芒果樹都有嘅，非常多。呢個園區呢係1期係最大一個嘅。而家呢我哋過嚟呢睇一套房就係樓上啦，等陣我哋去睇下就係呢套房啦，560尺，1房1廳。呢邊呢其實就係佢個廚房啦，用呢個電磁爐煮飯炒菜都可以嘅。呢個呢係佢個抽油煙機，上面呢整咗好多櫃可以放嘢嘅比較方便。呢下邊都係好多櫃收納空間很多收納空間好多。呢邊呢就係佢個鞋櫃位置啦，可以做一排鞋櫃鞋都可以放嘅。呢度呢係佢個公室分離個衛生間。呢邊係沖涼嘅，呢邊呢沖廁所嘅，比較方便。呢個都係用呢個熱水器嘅，用電嘅。然後下嚟呢度呢可以放個冰箱喺呢度啦，同埋呢個衣櫃呢個大衣櫃都冇問題嘅。呢個位置呢可以放2張床，佢呢個呢係1.2米嘅床，或者放1.5米、1.8米嘅都可以嘅。佢呢邊呢係擺電視嘅位置啦，佢呢個業主呢都係擺得好多嘢啦。呢度呢佢都擺咗1張床，佢呢度呢全部係木地板嚟嘅。佢呢套房呢四四正正，冇咩角嘅。非常通透呢套房。然後到佢嘅露台啦，佢露台呢度呢佢都整一個煮飯嘅、洗菜呢啲都可以嘅，洗拖把都得。外邊個景觀呢非常闊，係山景嘅。前面仲有一個水庫小區下邊呢就有一個市場啦、街市啦，買菜都非常方便嘅。樓下仲有公交車去到大亞灣地鐵站嘅，呢度非常方便。呢套房而家呢最少要10幾萬都可以買到啦，睇房聯繫我就得啦。